啲 slime。首先有呢一嚿啦，好篤嘅，同埋好拉啦，咁啊有色差啦，係啦。跟住咧就有呢一嚿啦，好彈啊！呢嚿好似拎得出嚟喎，唔緊要，好泡嘅。泡泡還好泡啦，但係就好彈啦，就拉唔到啦。我從來未整過泡泡膠拉唔到嘅，第一次啦，係啦。呢個透明太鬼，好好篤啦，同埋好拉啦。今日送咗一嚿俾個 friend 玩啦，個 friend 都話 OK 啦，係啊，好正，我覺得勁好玩。咁今日 slime 嘅介紹咧就嚟到呢度啦，希望你哋會中意啦。咁呢度就我嘅 favourites 嚟嘅，係啊。Hello， 大家好啊！咁今日就同大家介紹下一嚿squishy 啦，咁就介紹係啊，咁就有呢嚿啦 ，Snowy 啦，定唔知 Snowy。之前都好 squishy 啦，但我唔知做咩發生咩事。我知啊，潮濕啦最近，所以就唔係好 squishy 啦。之後有呢個 cake 啦，可以好似掛飾咁樣篤啦，夠大嚿因為到時候俾你好 squeeze 啦。貨布鏈呢嚿，佢有條 defect。咁今段嘅 video 咧就嚟到呢度啦，希望你哋會中意啦。下條 video 再見。有 cream 紋亦都可以拉布咧。呢嚿之前都介紹過啦。講想同介紹 squishy 嗰條片都會合埋一齊噶啦，咁大家就快啲嚟睇啦。share 俾你啲 friend 啊，記得。